冇嘢，唔敢講喎。睇嚟我要翻去回路學下做水台先得嘛。唔怕，冇事嘅，啦。佢哋啲水平有限，我唔知啊。呢個番茄蛋啊，好過你自己出去買啊。人均消費100蚊，加班肯定要加㗎啦。喂，老豆，今晚搞咁夜，係咪加班又要煮飯俾啲員工食啊？但今晚咧又整一餐好少少㗎啦。今晚午飯咧就三文魚、紅的、黃色嘅蟹子，加埋 XO 醬整個飯。嗱，我熄咗火啦，咁咧而家就放啲原材料落去焗埋佢。好嗱，落多少少 XO 醬落去，煲飯先香㗎嘛。三文魚粒，好落蟹子，中唔中意？中意落多啲。落到夠滿足就得啦。我煮嘢肯定令你哋滿足嘅，你放心。嗱，落埋個黃蟹子落去，咁咧，你多啲就多啲啦，嗱，乜嘢啫？嗱，落完嗰啲蟹子之後咧，撒少少薑粒落去，去腥，跟住葱花，開隻蛋喺中間添。好嗱，落晒嘢，開翻個火，焗佢2-3分鐘得㗎啦。嗱，得㗎啦，我呢煲飯應該，佢飆煙啊嘛，呢度夠熱㗎啦，嗱，睇睇。哦，熟晒啦！嗱，落少少葱油落去，仲有呢個肉汁燉羊肚菌，落少少油，攪勻佢。咁另外一個咧，我浸羊肚菌嘅水咧，輕輕浸一陣之後咧，就洗乾淨佢，再浸嘅時候咧，嗰啲水倒翻落嚟蒸，咁咧嗰啲羊肚菌嘅味咧就會濃啲。嗱，呢個搞掂㗎又。今日呢隻叫做咩雞咧？葱椒淋雞，嗱就呢個汁啦。嗱，呢個汁咧3樣嘢嘅啫，葱尾一定要飛水。飛水先綠嘅，花椒咧，我哋去晒啲籽嘅，嗱，剩咗個殼嘅啫。洗乾淨之後咧，嗱，搣開佢，裏邊係又黑黑地、褐褐地嘅，仲要咧有少少甩甩地嘅，所以我哋就唔要噶啦，嗱，就要呢粒嘅啫。葱油落去打咗佢，太少啊呢個量，唔一定打得起啊今日，打唔到啊，太少啊，黐唔到上嚟啊，得啦，呢個醬冇辦法啦，因為佢個量太少啊。睇下呢個醬啦，睇啲花神嘢啦，葱椒醬，咁啊落少少味，少少鹽，少少味精，搞掂。咁啊撈勻佢，撈勻嘅時候咧，落多少少葱油添，咁先香啊嘛。嗱，咁啊葱椒醬啦，嗱生蠔蒸蛋，咁啊唔係好專業嘅開蠔師，慢慢開。哎得啦，有少少爛，不過你啲水平有限。蠔煮你就好簡單啦，少少鹽，生粉。點解搞佢？鹽啊，揦嗰啲潺出嚟；生粉咧就把嗰啲邋遢嘢黐咗出嚟。一陣間去沖洗咁啊，搞掂啦。其實生蠔就好靚嘅，唔知呢個拖得唔好。嗱，呢隻生蠔其實咧洗下就精神啲嘅，洗多幾次。嗱，呢度水啱啱滾起嘅，跟住攤最細火啦，飛咗佢，等佢頂定型。第二咧，把嗰啲裏邊啲水咧飛出嚟。啊，唔好猛火，猛火就鞋噶啦，唔使太耐噶啦。咁就搞掂佢啦。雞蛋5隻。發勻佢，加少少鹽，加少少薑米落去，蒸水蛋咧落啲暖嘅滾水落去，咁咧就會滑好多嘅。蛋同水嘅比例1:1.5，嗱咁大概咁上下啦，倒晒落去。嗱咁呢個碟底咧，落少少油落去黐佢，咁咧就佢就唔會黐底啦啲蛋。咁有人話隔嗰啲泡啊，咁隔一隔咯嗱，或者落個蜜梨都得嘅，各有各方法啦。係咪先？開翻大火佢。呢個番茄蛋啊，蒸到7成熟咧，就放埋啲生蠔落去，蒸翻2分鐘添。嗱，好，搞掂，夠鐘。嗱，揼少少胡椒粉，唔好多啊。好，葱花嚟啦，嗱，水滾咪油滾啊。少少生抽，因為呢個蛋咧冇乜鹽啊嘛，我落好少鹽嘅啫嘛。好，搞掂。啊，拍沙，嗱有輪㗎啦。一日一杯有魚鱗跑，刮好快嘅。呢啲咧老實啦，買嗰時咧叫埋魚佬幫你斬埋好過啦，唔好自己劏啊，翻去好麻煩嘅。人哋好叻㗎，一夾住一擰就得嘅，我唔得嘅。睇嚟我要翻去回路去學下做水台先得。嗱，去咗個腮之後咧，呢度開埋呢個肚佢。個魚膽仲喺度，未爆。爆咗啦！爆咗啦！依家爆咗，頭先唔爆嘅，頭先唔爆嘅，依家爆咗，搞到俾佢整爆咗。我哋落啲鹽散佢，散乾淨佢。
反之亦都係啦，反面都係咁。沖水，沖翻啲鹽出嚟咪鹹啦，沖乾淨就得噶啦。開二，咁樣蒸咪得啦。水滾落魚，落去放落去，落埋薑絲，薑絲咧落多少少唔怕嘅。開到最大火，呢條魚大概係8分鐘到啦。魚夠鐘，起魚，撳住佢，倒咗水佢，沖絲，加少胡椒粉，增翻佢聲啦，唔好太多啊！中意食得多嘅人都落多啲都唔怕。哇！唔怕，冇事嘅，冇事噶啦。嗱，呢部分你食啊？冇事嘅，一讚油嘅，搶住食啦。OK， 好，豉油。嗱，一般蒸魚咧就唔好直接淋上魚度，諗到邊就得嘅，咁就可以開飯啦噃。加班，梗係整翻餐好噶啦。嗱，今晚咧3個菜一個湯一個飯。咁嗱，首先呢個葱椒淋雞，嗱呢個葱椒汁，啊呢條犀利啊！清蒸龍脷、生蠔蒸水蛋，咁係肉汁燉羊肚粉啦。三文魚、雙色蟹子、數醬、煲仔飯，咁簡單。大家想唔想加班啊？第日梗係想啦。我食加班飯。開飯。